聽講呢一間燒鵝專門店嘅燒鵝好出色㗎喎，今日就嚟試下先。入到嚟已經聞到陣陣嘅燒鵝香味啊！呢度仲有好多款唔同嘅燒味同埋小菜添喎。好，就決定試呢度嘅燒鵝啦。哇，咁快就有得食啦！我唔客氣啦。哇，食到好飽喎！喂，呢個咪容哥？你好，你好。喂，hello 容哥。啲燒鵝 OK 係嘛？哇，好好食啊！啲燒鵝真係。我哋唔止啲燒鵝 OK 啊，乳豬同文青雞都好掂㗎。係咩？使唔使試下？好喎，好喎。好，即刻嚟。哇，容哥啲燒鵝真係好好食喎。梗係啦，因為呢隻燒鵝係我容哥首創嘅陳皮燒鵝，用得梅10年以上嘅老陳皮去做嘅。唔怪得啦。咁我想問下文昌雞同埋乳豬有啲咩特別啊？乳豬咧就我哋喺後邊工場咧即時燒出嚟嘅，就熱辣辣。雞咧就我哋選用正宗嘅海南文青雞，質地特別唔同嘅。你試下睇下感覺點？乳豬果然皮脆肉嫩，油脂豐富，而且炭香味十足啊！而文昌雞嘅肉質肥美，滑嫩多汁，而且肥而不膩，真係停唔到口啊！呢一餐食到咁滿足咁豐富，原來都只係呢個價錢，咁抵食，等我下次再嚟試啦〜